你再阻我，我先殺你，再殺周炳。你落手啦！你寧死保住個男人，你唔好忘記留喺身邊只係一個任務。我冇忘記啊，只不過周炳佢真係無辜噶，求總管你網開一面啦。唔得，廉幹處嘅命令，要喺本月初8之前解決佢。聽日就初8，無論如何喺日出之前一定要殺咗佢。呢個係廉幹處嘅命令，亦都係最後一個命令。到咗聽日，呢個世上再唔會有廉幹處，我押圖亦都唔會再係廉幹處嘅侍衛。呢啲銀兩係朝廷賞賜俾你嘅，你攞咗佢，好好揾笪地方落地生根。周炳嘅事你唔好諗咁多，我會幫你解決。咪住啊！呢次我係唔會要嘅，我只係求你放過周炳。點解你係都要維護周炳？你記唔記得我點教你㗎？身為廉幹拜堂，眼中只有命令冇感情。命令要你做乜嘢，你就要做乜嘢。命令要你嫁人，你咪嫁人咯。命令而家要你殺人，你咪殺人咯。你要殺周炳嘅話，就先殺咗我啦。我今次嘅任務就係殺周炳一個，唔包括其他人在內。講大話，你根本上係殺唔落手。正如頭先嗰一劍，你根本上可以殺咗我，但係你都收手。冇錯，廉幹處係教我哋無情，但係人非草木，又豈能無情？我同周炳都係有感情嘅人，雖然我嘅任務係去監視佢，但係始終我同佢拜過天地，瞓埋同一張床。人哋話百世修來同船渡，千世修來共枕眠。周炳始終真心關心過我，照顧過我，唔可以睇住佢死。既然廉幹處已經要解散，呢件事成功與否都唔會再有人過問。點解你仲要咁執着？你唔可以就當我哋兩夫妻已經死咗啦咩？收聲！押圖總管多謝啊！你好自為之啊！不過我提醒你一句，你同佢係唔會有結果嘅，你根本就唔係趙樂興，而只不過係攞咗人哋嘅身份，你同佢一齊只係一個任務，眼前嘅一切只係鏡花水月，只係假象嚟啫。你諗住呃佢一世咩？總有一日佢會知道真相，到時你點面對佢？不如早啲離開呢度，去過另外一個新嘅生活仲好啦。你同佢係唔會有結果嘅，你根本就唔係趙樂興，而只不過係攞咗人哋嘅身份，你同佢一齊只係一個任務，眼前嘅一切只係鏡花水月，只係假象嚟啫。你諗住呃佢一世咩？總有一日佢會知道真相，到時你點面對佢？不如早啲離開呢度，去過另外一個新嘅生活仲好啦。阿炳啊，你話俾我知，我應該點做啊？翠蓮啊，你唔好走啊！我實捉到你嘅。
婆，望物，天香，咁早出晒去，一個人都冇，天助我呀！你今晚唔好走啦，我叫定下人打盆熱水同你洗腳好唔好啫？唔得，3更前要翻屋企。哎呀，唔怕啦，呢幾晚你都咁早走，好掃興噶嘛。都話唔得咯，3更前翻歸，周家嘅家規，若然犯咗規，老婆罰啦喂。好悶啊，周炳老婆，喂，你哋呢幾日咧有冇見過我老婆啊？哎呀，搞錯啊！我哋有冇見過你老婆？喺度仲問自己老婆？哎呀，所以有人叫你做老公啫，俾多啲銀兩佢就得咧。銀兩，嗌佢，嗌。唔係啊，真係想問你哋呢幾日有冇見過我老婆啊？有冇啊？係。你老婆咪喺度？都話唔係老婆喺度啊！咁我咪唔見咗個老婆幾日？老婆。老婆，老婆，老婆，老婆啊！你去咗邊啊？我過咗3更先翻嚟啊！你出嚟鬧下我啦！你鬧下我啦！喂，毛毛天香，有冇見過我老婆啊？少爺，唔單止我哋冇見過少奶啊，甚至連你我呢幾日冇見啦。係喎，自從嗰晚你哋去同阿大老師拜大壽之後，我就再冇見過你哋啦。咁咪3、4日？死啦！我唔見咗我老婆3、4日。榮哥，有冇見過我老婆啊？冇啊，先怕佢話啲豬肉太肥怕你唔中意食，好耐冇嚟啦。蔡大嬸啊，你最近有冇見過我老婆啊？有啊，佢話你好中意食冬瓜，幫佢買成個翻去啊！真嘅？不過係10日之前噶啦。你有冇見過老婆啊？你有冇見過老婆啊？佢齊音㗎。阿哥啊，有冇見過老婆？佢叫趙華軒啊。你有冇見過？你有冇見過？再喺呢度開條引水道去灌田。老婆，老婆你喺邊啊？老婆，老婆。周炳，你做咩啊？跑到滿頭大汗嘅？刁大人，我老婆唔見咗啊！嫂夫人唔見咗。各位，周先生嘅夫人失蹤咗幾日，我希望大家可以幫周先生一個忙，分頭幫佢揾下。阿周先生係我哋大恩人，個夫人唔能夠有事嘅。係，我哋發動全村嘅人一齊去玩。咁啊有勞咁多位啊！咁就事不宜遲啊！本官同周先生就喺度等候大家嘅好消息啊！我哋分頭一齊去玩啊！刁大人，我都係唔同你講啊！我仲要揾我老婆。小心啊！我知道你而家心亂如麻，但係擔心則亂。放心啦，咁多人一齊去揾，好快有消息㗎啦。嚟飲啖茶，定一定神先。謝大人。係咧，你細心諗一諗，嫂夫人係幾時唔見嘅？我都唔知啊！自從嗰晚同我師傅拜完壽之後，就好似冇見過佢啦。咁嫂夫人有冇話低佢會去邊咧？冇啊！我第二日咧就去咗酒樓，撞到班豬朋狗友，跟住飲酒，一飲咪飲咗幾日。你又係嘅，做人老公唔翻屋企啊，連自己嘅老婆唔見咗幾日啦，你都唔知。係啦，我身為佢老公啊，咩都唔知，佢又咩都知，又知我唔中意食肥豬肉，又知我中意食冬瓜。哎呀，老婆你去咗邊啊？放心啦，好快有消息噶啦。係啊，周炳啊，橫掂我哋都要喺度等候消息。我有件事想拜託你幫我諗下辦法。刁大人啊，我個腦而家仲邊諗到嘢咧？呢件事係關乎幾百戶人家生計，你點都要幫我諗下辦法。刁大人，究竟咩事？你認為越域引水可唔可以行得通？越域引水乃重大工程，開山坡作運河，小則跨越2縣，大則牽涉2省。如果直接由江河引水咧，都尚算簡單。但係如果經過其他村落，隨時引發水源之爭，刁大人要三思。啊係咧，你唔係開始緊啦係嘛？唔係，我係同啲村民掘緊井嘅。我打算喺度開掘多10口公井，俾啲村民使用。呢度地處低窪，地下水源應該取之不盡。只要有幾口井打到水，就可以引水灌田。呢個旱季，或者我哋可以捱得過。刁大人，見到你，我真係無地自容。你處處為啲百姓着想，而我掛住玩，玩到老婆都唔見埋。
咁你都好多優點啫，你學問又好，呢度好多百姓都好欣賞你。上次你幫佢哋搞到個貪官丟咗官，打破咗800畝良田呢個謊言，喺佢哋心目中早已經將周炳利當成大恩人。都係個一次半次啫，邊及得刁大人你長年累月咁為啲百姓啊？相公啊，中午嘅包點帶咗嚟啦。刁夫人，周炳啊，你都食啲嘢啊！睇嚟你今日一粒米都冇到個肚。早知周先生嚟嘅話，我帶多2個肉包啦。周炳，你冇嘢啊嘛？呢啲包我老婆都識整，不過就整得好難食。刁大人都係唔講啦，我仲要揾我老婆告辭。老婆，老婆。老婆，你真係唔要我啦？你係咪嫌我窮，嫌我冇出息，定嫌我成日出去玩啊？老婆，我改啊！你又要我點啊點啊？你翻嚟啊，老婆，老婆。你睇下你，我行開幾日啫，你就飲到醉醺醺，瞓喺條街度。點解你仲要走去揾我？其實嗰一刻，我真係想過走，因為我根本上唔係趙玉卿，唔係同你有婚約嘅女子。呢個大話終有一日會穿，但係離開呢個家，我又可以去邊？我嘅身世一片空白，我冇父母，冇親人，冇朋友，就連小寒呢個名，都只係因為嚴幹柱喺小寒嗰日喺街執到我，所以改嘅。喺嗰一刻，我先發覺，我喺世上嘅親人就只有你一個，我嘅家就係周家，叫我走，我又去得邊？原來天大地大，我根本上唔屬於任何一個地方。明啊，我翻嚟做你周家嘅人好唔好啊？老婆，你去咗邊啊？雖然你又惡又刁蠻，但係我唔可以冇咗你。老婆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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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唔好走啊！老婆，我要揾老婆。老婆，你去咗邊啊？嚇死我，擔心死我啦！你翻嚟就好啦。我不嬲都喺度，我啊匿埋睇下你，我唔喺度嗰時會玩啲咩花樣啊？你又叻啦！我唔喺度嗰時，賭場又去，煙花之地又去，玩得好開心啊！嗬？冇啊，冇去玩。冇，睇住你都仲話冇。唔係啊，就算係去咧，都係俾人逼去嘅咋。仲有啊，我冇做越軌嘅事。冇嘅話，你使咁夜翻？你啊，初8嗰日咧就3更先翻，初9仲離譜啊，5更都唔見人。冇邊有咁夜啫，老婆你信我啦，我清白噶。清白？周炳，我同你講啊，你罪大惡極啊，你以後唔使指出街啊！3日啦，仲差一個時辰我就變咗嚿石頭，再咁落去會死噶喎。少爺啊，大老爺嗰邊派人嚟話有要事商討啊！師傅有要事揾我，9成9係病咗啦，仲要風寒入骨咁嚴重。嗰個師
師傅嚟嘅，而家病到反晒扮，死啊咁，一定要見下佢老人家嘅。師傅當我親人一樣，身為個徒弟點可以唔睇下佢咧？行啦，仲企喺度。點解仲唔喺度？老爺，到啦！師傅，沈老爺，你都嚟咗啊？哎呀，周先生，你到咗就好啦。師傅，你梗係收到風，知我俾老婆困咗喺屋企，所以嚟救我咧。出嚟行下咋，成個人都精神晒。你坐低先啦。哇，師傅，你個樣好凝重喎。我問你有冇收到新嘅兵書啊？仲邊有人敢請我啊？咁就得啦。第一，阿沈老爺咧有啲事要揾你幫手嘅。沈兄啊，你講啦。其實係我仔君博有事。咁快？佢都係啱啱喺金山縣上任冇耐嘅啫喎。不過唔好話我事後孔明啊！我當日見到令公子嗰副神氣樣，我就知道佢好快出事。阿炳啊，你俾阿沈老爺講埋佢好唔好？哦，唔緊要。唉，我都知君博我年少氣盛，所以已經派咗個老成持重嘅管家阿興龍去睇住佢㗎啦。點知咁都出事？你哋都知㗎啦。江蘇一帶鹽幫橫行，我呢個仔新官上任，好多嘢都冇嘢問清楚。佢一上任第2日就已經有鹽幫約佢去飯局啦。沈大人請坐。沈大人你遠道而嚟，我哋兩個係金山縣嘅商人，咁啊特別為沈大人接風，好一盡地主之誼嘅。沈大人，少少意思。你咁即係咩意思啊？沈大人，你年少有為，有啲嘢你唔係太清楚。呢啲係規矩嚟㗎。唔緊要㗎，陸續有嚟。你哋想行賄朝廷命官？你知唔知大清律例行賄朝廷命官係重罪？你聲心命誰？叫咩名？你又叫咩名？何方人士？快快報上！後來我查清楚，佢哋兩個係當地賣私鹽嘅商人，勢力好大。佢哋俾君博咁樣鬧法，當然係好唔高興啊！本來如果君博身邊有1-2個肯衷心幫佢嘅幕僚，或者會好啲嘅。可惜我呢個仔咩都聽唔入耳。我哋金山縣嘅官鹽一向貴過私鹽1/3，所以我哋嘅百姓一向都係食開私鹽嘅。既然私鹽商要大家大項賣鹽咯，咁啊，梗係要同官方打好關係啦。咁我哋隻眼開隻眼閉，佢哋咪可以生存落去咯。咁唔怪之得佢哋要行賄本官啦。大人，你話佢哋行賄就固之然冇錯，但係佢哋嘅生意同民生息息相關，而且唔知係金山縣係咁，整個江蘇都向來如此嘅。嗱，睇嚟大人咧都係時候同班鹽商飲杯茶，傾下偈嘅喎。此為之順應民情啊，大人。荒謬！你一個二個睇清楚呢本大清鹽法。根據大清鹽法，但凡購買食用鹽者，須買指定之官鹽，須支單，須繳貨，解布充納，此之為鹽稅。鹽稅係國府嘅收益，朝廷嘅財源。縱容私鹽，無意危害朝廷嘅財政。我沈君博身為朝廷命官，點可以容許咁嘅事發生啊？叫我隻眼開隻眼閉，即係置國家利益於不顧啦！人嚟，我召集數百精兵，我出發去山西。唉，呢個仔又點知米貴啊？就係因為鹽稅重，官鹽太貴，先逼到啲老百姓去食私鹽啊嘛。但係君博就硬係咩都要揸正嚟做，唔止唔俾面私鹽商，仲要拉人封艇添。結果就越搞越大，終於驚動提督大人。明日有時金山樓，大人，提督大人同通判大人明晚約你嘅飯局，唔知大人清唔清楚佢兩位嘅目的？食餐飯要有咩目的啊？上大人同通判大人想大人高抬貴手，俾班鹽商揾啖飯食。大人，你心目中想要幾多嘅，唔怕坦坦白白同佢哋講㗎喎。今次我哋大可以開天殺價，等佢哋落地還錢㗎。梗係啦。嗱，沈大人，如果你係想抬高個價嘅話，而家目的達到咗啦。係啊。郭夫子，你係張大學士門生嘅得意弟子。當日張大學士推薦你俾我嘅時候，話你會竭盡忠誠，為百姓謀福祉。我估唔到你，同埋你哋幾位所謂嘅名門，一個個顛倒黑白，
淨係顧錢財而不顧國家嘅利益。哎呀，大人，官場險惡啊！我唔想聽呢啲嘢。我以為你哋幾個有乜嘢良謀奇策，點知竟然教我做個貪官，擺佢哋怕。咁好，以後你哋出少句聲，淨係翻嚟坐，翻嚟擺就得啦。束收我1兩都唔會少，但係以後衙門嘅事，唔使你再過問。結果軍部就連上級都唔俾面，餐飯都清病冇去食。周先生，嗰啲話軍部係咪闖下滔天大禍啊？唉，上得罪上級，下得罪百姓，文嘅得罪晒班幕僚，武嘅連嚴囂都得罪埋，令公子真係後生可畏啊！不過睇嚟唔等得好耐，你收我把口啦！我都係有嗰句講嗰句啫。我哋嘥咁多口水啊，前因後果講埋出嚟啦，你都3個字冇得傾。個短命仔殺案兼冇腦，要我幫佢就冇得傾。周先生啊，喺束收方面咧，我哋可以老爺，唔係錢嘅問題，係我唔想，都係嗰句冇得傾。阿炳，係得你先救軍博㗎咋？師傅叫你去，你去唔去啊？係咪連師傅話你唔聽啊？唔係唔聽，而係剛才沈老爺講嘅説話，我聽得太清楚，令公子係一位自以為是、目空一切，對任何人講嘅説話都唔會聽嘅人。咁你睇下我啊，係咪三頭六臂？唔係啊嘛。你睇下我，係咪識作法、呼風喚雨？唔係啊嘛。咁我邊有本事講得佢聽咧？師傅，你唔係叫個徒弟去陪葬係嘛？如果真係嘅，你點做人師傅啊？你叫誰？唉，師傅，你唔好勞氣，事情總會有轉機。須知道窮途未必係末路，絕處也可以逢生。總之係天無絕人之路啦。師傅，飲啖茶順下氣先。冇晒茶喎，等周炳同你添啲茶啊！師傅好快，等等。個衰仔啊，借啲嘢走咗去啦。咁點算啊？心明，你放心，周炳我一定搞掂佢。軍博嘅有事，我比你仲緊張。我唔可以俾軍博出事嘅。你都要翻去金山縣，一有消息我通知你啊！一齊拜託啦！好彩走得快，一於咧就逼你少爺轉行，唔好俾佢再做師爺。計我話咧都唔使逼少爺啦，佢搞單咁嘅嘢，咁邊人夠膽請佢啊？我哋一家人咧就開間豆腐鋪，到時逼你少爺日夜留喺間鋪頭度，搞到佢出唔到街。然之後我咧就負責收錢，你哋兩個負責招呼客人。但係做豆腐要晨早起身去磨豆㗎喎，咁邊個負責咁早起身去廚房推石磨豆喎？咪你少爺咯。做豆腐嘅利錢就唔係好多，不如就做埋午市啦。咁邊個揸鑊鏟啊？咪你哋兩個嘅少爺咯。諗落都好似唔係好夠皮啊，不如就做埋晚市同埋宵夜啦。咁邊個擔水同埋洗碗啊？咪你哋少爺咯。咁邊個收鋪同埋洗地啊？當然都係你哋少爺啦。咁又到朝早噶啦喎，磨豆準備豆腐嘅時候，邊個推石磨啊？梗係阿炳啦。咁你唔使份，直頭收買人命喎！此時不走，更待何時？你個衰仔，斟茶斟到翻嚟。我係翻咗嚟，不過我翻嚟咧諗住執幾件衫，然後去金山縣。真嘅？梗係啦，師傅喺我心目中就好似再生父母一樣。正所謂父命不可違，古語亦云：父要子死，子不能不死。師傅叫到我點敢托手踭呢？唉，想當年師傅含辛茹苦，歷盡艱辛咁養大我，莫講話去金山啦，就算上刀山，我周炳都唔會皺一下條眉。正所謂水有水裏去，火有火裏去，你肯去就得啦。係嘅，師傅。師傅，係好嘢。師傅你好精神喎，但係點解之前阿炳又話你病到反晒眼，死下咁嘅？哦，病到反晒眼咧又唔會死嘅，俾人激咧會激死嘅啫。阿師傅啊，都係唔好講啲咁唔吉利嘅説話啦。阿老婆啊，師傅咧就介紹咗份差事俾我，咁我咧要盡快去江蘇松江金山縣。去江蘇？阿師傅親自嚟到，唔通有假嘅咩？哎呀，事關重大，非係周炳佢咧不可嘅。係啊，你睇下師傅幾器重我啊！
所以咧，我今次翻嚟諗住執幾件衫就行啦。你有冇諗住帶埋我一齊去？冇咁快。我諗住咧就先過去揾咗間屋，添啲家私安頓好咧，先再帶你過去嘅。好過佢哋心嗰句啊！師傅啊，你同佢講啊。玉卿啊，我知你好唔放心得過阿周炳嘅，只不過咧，我細侄阿君博咧喺嗰邊好得人用嘅。君博，沈家公子，年少氣盛，難免係魯莽啲㗎啦。師傅啊，你唔使擔心喎，有啲乜嘢咧就揾我炳去煩得㗎啦嚇。係咯，師傅，有周炳必順境，事不宜遲啦。阿嬤嬤，我哋盡快收拾行李，然後買啲嘢，聽朝出發。係。周公子，要你咁急趕嚟，真係辛苦咗你啊！救人如救火，我周炳急人於難，定當馬不停蹄，星日趕嚟。難得周先生係明白人，咁就好啦。我哋即刻翻衙門揾阿君博，快啲幫手攞行李啦！沈老爺，喺翻衙門之前，我想先祭一祭個五臟廟。實不相瞞啦，我哋講咗成日路，都淨係食過2個肉包，飲過幾啖清茶。就算我捱得住，我書童都捱唔住啊！係啊，少爺，做下好心啦，我真係餓到口鞋兼脷骨啦，你俾我食餐飽㗎啦。啱嘅，啱嘅，啱就得啦。酒樓喺邊啊？江蘇有乜特色小菜啊？周先生，想食啲咩嘢啊？我哋江蘇菜咧以燉炆為主，擅於原汁濃湯調味。清燉魚翅啊，炸脆鱔係最有名㗎啦。唔使咁名貴嘅，簡單啲好。小二，阿公請問想食啲乜？我要碟清蒸白魚，蜜汁火方，2隻鹹蛋同1鍋麵條。多謝阿官請等啦。哎呀，周先生，你遠道而嚟，即係呢幾味餸，會唔會係簡便咗啲啊？簡便啲好，食過呢幾味，未知個火頭有幾滾。咁食慢用。沈老爺，我唔客氣啦。哇！啲鹹蛋唔鹹嘅，啲蜜汁火方臭嘅，仲有條白魚擺到明過頭七啦，點俾人食啊？叫你老闆嚟。係，呢位客官有咩吩咐啊？你問我，問你哋廚房啦，啲餸點煮㗎？你哋黑店嚟㗎？唉，係人都知鹹蛋係鹹㗎嘛，因乜解救呢條鹹蛋？仲淡過蒸水蛋㗎，仲有啊，係人都知蜜汁火方係要用上等嘅金華火腿煮。何謂上等啊？就係用鹽醃足9個月，醃到啲豬髀乾晒身，冇晒多餘嘅水分，咁啲肉先夠味，唔會爛啊嘛。但係你聞下，哇，仲臭過洗腳水。真係好對唔住啊，呢位客官。我未講完，仲有啊，係人都知要保持白魚嘅鮮甜美味，就要一上水即刻用鹽醃，咁先可以封存水分，鮮味唔會流失啊嘛。但係你睇下。條魚絲斑都出埋，點俾人食啊？咁係人都知道我哋最近嚟咗一位新上任嘅知縣大人，又係人都知道佢封殺晒所有嘅私鹽，一定要逼我哋用官鹽，又係人都知道啲官鹽係貴過啲私鹽嘅。其實我哋真係好多謝呢位大老爺，佢令到啲物價高漲，家家戶戶都冇好日子過。客官，既然你知道醃鹹蛋、醃火腿、醃白魚，全部係需要用大量嘅鹽嘅，咁希望你能夠高抬貴手，點過啲其他嘅菜啦。巧婦難為無米炊，啲鹽咁貴係盞搞。老闆，咁啦，你整個啲糖醋魚、糖醋麵、蒸水蛋同白霎青菜過我哋啦。馬上辦妥。沈老爺，呢一餐飯唔係白食嚟㗎。我剛才同令公子離遠把脈，你睇到呢度啲人幾咁火滾，民怨幾咁沸騰，咁啊知道令公子都病入膏肓啦。周先生，沈妹，周先生，到咗呢一刻，我先知道大兄真係冇推薦錯人。希望周先生你大人不記小人過，不記前嫌，幫君博過呢一關啊！沈老爺，坐低先啦。我周炳受人之託，定當忠人之事。
令公子嘅事又唔係話冇辦法嘅。咁啦，叫令公子1個時辰之後去橋頭等我。少爺，既然呢度見沈公子咯，點解唔去衙門嚟呢度等嘅？錯，唔係我去見個短命仔，係個短命仔要嚟見我。有咩分別啊？大有分別。三國時候，劉備請諸葛孔明出山，一共把咗幾多次山？3灌草廬3次咯。仲有春秋戰國時候，張良一共俾黃石公玩咗幾多次，先肯送本曠世奇書《太公兵法》俾佢？好似玩咗3次，後尾張良仲要幫我玩鞋添喎。咁咪係啦，家陣我都係有頭有面嘅幕僚，要我親自行入衙門送上門，我咪好冇面。我唔使佢幫我玩鞋都偷笑啦。總之佢唔嚟翳我，唔使知我幫佢。原來如此，俾啲耐性，冇3催4請，點顯得我高？少爺，好似越嚟越凍啊！個死人短命仔，咁耐都唔嚟。少爺，沈公子到啦。算你啦，冇乜，坐翻低，唔好俾佢覺得我哋等咗佢好耐。沈老爺，周先生，真係對唔住，小兒軍課公務繁多，實在抽唔出時間嚟橋頭拜會。劉備夠忙啦，又唔見佢唔得閒拜山揾諸葛亮；張良夠眼瞓啦，又唔見佢唔知醒起身去等黃石公。周先生，希望你大人有大量，就當係俾面老夫咧。不如先返衙門休息，其他嘅事聽日再講啦。阿少爺啊，唔好負住啦，呢度真係越嚟越凍啊！不如聽沈老爺話，翻去先算啦。阿兄啊，係軍課嘅事就拜託周先生㗎啦，你要好啲招呼佢哋啊。老爺你放心啦，我會㗎啦。你都頻撲咗成日啦，不如早啲翻去休息啦。阿沈老爺，你翻去先啦，我哋嘅事唔使你操心咯。唔係幾好嘅，一於咁話啦，你哋送沈老爺翻去先啦。係咁啊，周先生，今日嘅事你多多包涵喎。乜説話？周公子，呢邊請。周公子啊，呢間就係你嘅住房啦。哇！呢間咩房嚟㗎？細唔再講啦，仲有藝局唔通屋多層兼8屋，啲被褥成陣 F 味，直頭係啦，仲衰過我哋閒人住嘅地方啊！你有冇搞錯咁樣對我哋少爺㗎？唔好意思啊，我家大人咧唔知道周公子會嚟嘅，匆忙之間實在只能夠安排到呢間房啫。佢唔係唔知，佢特意安排啫。唔會嘅，唔會嘅，委屈周公子一晚先啦。明天一早我再請示我家大人。唉，算啦，你跟住個短命仔都唔好受㗎啦。聽龍叔啊，你翻去休息啦。早唞。呢個短命仔，衙門規矩我都識，你咁即係唔放我在眼內啦。好啊，有求於我，仲冇啲禮貌。少爺，間房得一張床咋，點算好啊？你瞓床，我瞓地，好冇？冇。郭師爺，限你10日之內重編戶籍。係，大人。孫師爺，你去編印聖諭16條，再貼文上榜。係，大人。丁師爺，今日之內你養濟縣分發米糧，每人6石米，切記點算清楚。係，大人。須知道戶籍清楚，稅收賦役自會簡而快捷。聖諭16條，即係聖祖皇帝立下，以教化百姓；而養濟院更加係照顧孤兒寡婦之所。本官所做嘅係為朝廷，為百姓。百姓方面，
司鹽禁咗之後，市面點啊？報告大人，市面簡直係欣欣向榮啊！報告大人，百姓個個朝氣蓬勃，日出而作，日日而息。報告大人啊，就係鹽稅收足咧，財務方面亦有盈餘嘅。今日唔係應該多一個人嘅咩？大人，周先生嚟咗。原來係你啊！我爹辛辛苦苦破去浙江，原來就係請咗你翻嚟。你身為師爺，應該知道衙門每日某時起辦公，我都必定在此早會。係咩？我冇收過公文關於衙門時序，唔多清楚。好，你要衙門時序啊嘛。郭師爺，你同我寫一份清清楚楚嘅俾周先生。係，大人。其實我對你都冇乜期望，只要你每日某時坐喺度開幾個會，係咁依發表下意見，就會有速收按時送上嘅。咁好嘅工，師傅真係冇介紹錯。係咧，循例上都要問下你嘅。嚟到金山縣有乜感覺啊？既然大人問到我都唔怕坦白講。我嚟到金山縣就去咗金山縣最大最出名嘅金山樓，嗌咗幾味家常小菜，分別係清蒸白魚、墨汁火方同鹹蛋2隻。沈大人，你知唔知清蒸白魚點整嘅？原來唔係就咁蒸㗎，係要條魚一上水就用鹽醃。我冇興趣聽你講食經。咁我話簡單啲，請大人豎起隻耳仔聽真啲。你一嚟到金山縣就犯咗3大錯。第一，你冒犯上級，長官約你食飯，你唔俾面。唉，不過算啦，大家都係食朝廷俸祿，最多唔中意你，得閒整蠱下你，唔使死嘅。第二，你得失呢度啲鹽商，冚佢哋當充公佢哋嘅私鹽，斷人米路，未查清楚魯莽行事。唉，不過又算啦，佢哋係商，你係官，最多恨你入骨啫。第三，係你最大嘅錯，就係得罪啲老百姓。常言道民為貴，君為輕，百姓乃國之根本。你突然大力禁私鹽，啲百姓又買唔起官鹽，仲有啲不法商人囤積起晒啲官鹽，搞到啲鹽價貴晒，人人冇鹽食。常言道開門7件事，柴米油鹽醬醋糖缺一不可。而家鹽價高企，百物騰貴，物價飛漲，啲百姓生活得幾咁困苦，你知唔知啊？而家幾咁天怒人怨，你知唔知啊？唔好話做官啊，你第時行出街都死啊！我冇興趣聽你講廢話。你口口聲聲話我錯，咁我問你，穩定國家收入有冇錯？維護朝廷庫房利益有冇錯啊？執行法令、掃除私鹽有冇錯啊？就算係禁私鹽，你小心啲講嘢。同情都可以算係同謀，與嫌犯同謀，視為共犯。本官一定會秉公辦理，將你押入大牢。周先生，我爹請得你翻嚟，唔睇真面都要睇佛面，我一定會留你喺度。就算擺你喺度都冇乜所謂，不過你要小心你嘅一言一行。今日仲有何要事？好啦，大人。散會。仲有，日後某時記得依時坐喺度，如果唔係，唔好掛唔客氣。周先生唔使講咁多嘅，講多錯多，唔講唔錯，慳翻啖氣暖下肚咯。咪係咯，對住大人記住3句嘢得㗎啦，係大人、冇大人同埋報告大人。咁當然啦，報告就梗係報喜不報憂啦。唉，少爺，瞓好啦，開得工啦。收工。少爺，真係收工啦！你應承咗沈老爺嘅喎。咁啊點啊？佢要冚頭埋牆，唔通阻止佢啊？佢要死唔通唔俾佢死啊？咁啊係，咁而家點啊？行街咯。激酒變激酒館，估唔到江蘇都有人中意呢種玩意，真係他鄉遇故知。莫默入去睇下。係。少爺，呢度好靚，俾你睇。有趣有趣，遲下我哋屋企都要整翻個咁嘅玩意。歡迎下官，隨便坐，嚟，隨便坐。
我叫范東，客官有咩事咧就隨便吩咐我啦嚇。不過睇客官嘅表情，都係玩激酒嘅高手嚟嘅噃。激酒呢種玩意易學難精，高手呢兩個字唔敢當。最識得玩激酒嘅就係同好。長食叔有好朋友嚟咗啊！兩位客官，呢啲小食係我哋激酒館送嘅，因為咧原價太貴，所以冇花生，千祈唔好介意。又嚟啦！又嚟啦！嚇，真係啊！阿紅阿威，準備。少爺，好似有啲唔妥啊！客官唔使驚，等陣唔出聲咧就冇事啦。少爺，真係會冇事？咪咁細膽啦！大嗰度，今次點都攔住你㗎啦！人隨着你，如像影不管那場戲，來為你同謀是你，能變出招種見先機，從未要發光台前，從未故意的爭先，光輝歡笑聲我習慣靠於一邊。情在變，甘心飾演你與我角色之間轉變，真心分兩邊，背後細節1000篇，藏在眼底居心可見，而真相未呈現，暗中。